大家好啊！又係我唱故我在嘅時間啦。有一排冇 upload 片啊，冇見大家啦。點解呢？因為去咗旅行啊，復活節假就去咗旅行。即係雖然冇 upload 啲 video 啦，長啲嘅片，但係都有啲 shorts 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都會見到好多去咗日本北海道小樽啊嗰啲 shorts 嘅，咁可以撳翻去睇下啦，都有啲景點啊，最多嘅就係嘢食咯。係啲日本就最好就食omakase啦，平香港一截啊，質素又好一截啊，個感覺啊，咁就即係唔係話香港嗰啲唔好，但係你去到日本冇理由唔食人哋最正宗帶過嚟香港嘅嘢㗎，係咪？即係冇理由喺香港唔食雞蛋仔，咁要走去其他地方先食雞蛋仔㗎。咁呢次日本之旅，點解係都要講日本？係咪？就係因為今次咧喺日本咧，咁就揾咗一隻錶，係喺即係 MIJ 啦，即係 Made in Japan，同埋 JDM 嘅，即係淨係喺日本賣嘅，咁就唔會喺其他地方買嘅。總之呢隻錶打晒尖啊，打晒其他錶嘅尖，咁介紹佢先啦。呢隻就係一隻精工同 TicTac crossover 嘅版本，呢個係40週年嘅版本。咁好多人會問啦，咁我都問嘅，咩叫 TicTac 咧？TicTac 咧原來係一個鋪頭啊，一間專門賣錶嘅鋪頭。佢點解係40週年版本？因為呢間鋪佢開咗40年，即係好似香港嘅時 XX 咁啦。我估啦，就係歷史悠久嘅。但係我望落去就好，佢唔單止係有呢個新錶啦，仲有二手錶賣嘅。我眼見就有啲 Hermes，即係正確讀緊咪 MS 啦，但係我係咯方便啦Hermes 嘅錶賣嘅二手啦，係啦，即係 Cartier 都有嘅。介紹下呢隻錶先啦。咁呢隻係collab 嘅版本啦，Seiko 同埋 TicTac collab 嘅版本。40週年，咁即係話佢呢間 TicTac 咧，即係的德堂嗰個 TicTac 喎，喺1984年咧就開鋪噶啦。佢第一間鋪喺邊咧？係喺池袋入面嘅 Parco， 即係去過日本都知啦。Parco P-A-R-C-O 啊，係一個日本好著名嘅商場啦，好多日本嘅城市都有噶啦。咁每年咧就呢個 TicTac 都會同啲當地嘅大牌子啦去做一啲 collab 啦，咁就嚟宣傳下、紀念下咁咯。咁40週年版本就同精工合作咗啦。咁一個比較復古嘅 dial 啦，係嘛？比較復古嘅 dial，奶白色嘅錶面，Bob 身嘅礦物水晶玻璃，係啊，即係更加即係唔係好Bob，就更加有呢個復古嘅味道啦。
咁3支針，咁你見到支針咧都做得好仔細嘅。咁嗰啲時間刻度咧，全部都係有呢個夜光嘅。可以試下喎。新環二，我哋試一試個夜光先，係嘛？哇，幾鬼靚！呢個夜光都好厲害下，用咗入門級嘅機芯啦，4R35嘅機芯，手動上鏈啦。儲能時數官網就話去到41個鐘啦，咁23石嘅，同埋時間標準誤差值咧，咁當然佢入門嘅機芯就唔會太準確噶啦，即係你唔好話天文台認證嗰啲啦，冇嘅。好啦，咁講完個錶面啦，咁繼續講下嗰啲打磨都好靚嘅。呢個全不鏽鋼設計啦，咁攞上手都好紮實嘅，即係比起我咪之前介紹過啲舊裝嘅精工五仔嘅上一條片嗰個阿拉伯數字，佢又比起嗰隻紮實嘅個錶帶，錶扣嗰度咧就有個 Seiko 呢個字啦。佢整埋 Japan 就更加好啦，可能佢都知道自己係 Japan 啦，唔使整 Japan 係嘛？好啦，打開咁做咗呢個薄橋嘅設計啦，光身薄橋啦，寫住就 Stainless Steel 啦，咁調轉咗嚇。好啦，透視嘅錶底，你見唔見到白色字啊 ？TicTac Limited Edition 係啦，咁Made in Japan 嘅邊度寫住咧？見唔見到？上面 Made in Japan 上面10個巴嘅防水啦，10個巴嘅防水啦，係啦，咁即係話唔好帶嚟游水啦。個錶身方面咧，個厚度就11mm，錶面咧就40mm啦，跟住呢個嘅粒到粒咧就48mm嘅，根據嘅官網。咁介紹完隻錶啦，咁就調校下隻錶先啦，好嘛？試下校下隻錶啦，就咁手動上鏈。聽到啲聲係嘛？係順滑嘅。掹晒出嚟，有停秒功能。好啦，我哋校到去6點先，6點零啦，唔會影響佢日期嗰個跳動。整翻個中間嗰格就調校日期，向下扭就調校日期。係啦。OK，咁拍翻落去，成隻錶嘅介紹就係咁樣啦。好，唱歌啦！今次揀咗首咩歌呢？因為呢排都大熱啊，我自己冇份去睇。所以就想唱啦，冇錯啦，我就係冇得去睇佢嘅演唱會。謝霆鋒，逐個字，逐個字，逐個認識，糖是甜，唇是紅，誰是奇蹟？看懂了，然後尋覓尋覓另一種價值，逐個夢，逐顆念，逐次累積，抱起過，放低了，然後回憶，然後期待期待期待下一米接力，
你與我仍心跳，一切都不重要。你與我仍相信，如何不得了？煙火最後也會退燒。最繽紛的花園遊樂過，但舊動心。就算是世間末日，苦心自問都想秒秒驚心。最寬廣的公園遊樂過，為何認真？讓我唇尖一直為多生入座，觀賞這個驚險人生。冇錯啦，就係謝霆鋒嘅遊樂場。買唔到佢嘅演唱會飛啦，喺啟德嘅即係第一個亞洲歌手開嘅演唱會，睇唔到，真係有少少可惜啊！真係。咁更加可惜嘅係咩嘢咧？就係我睇唔到演唱會飛啦，咁託朋友去買啦，買佢啲紀念品啦，係咪？都買唔到，同我講熱狗都賣晒，嗰位朋友即係買隻熱狗留念都唔得啊！咁睇下佢個碟有冇得賣咯，應該都有嘅。好中意謝霆鋒啦，點解咁中意咧？可能我哋嘅即係我可能同一般嘅男孩子唔同啦，差唔多年紀嘅可能都會唔中意佢，但係我又啱啱相反，我覺得佢幾勤力啦，佢呢個人都唔係幾勤力啦，都算係好勤力啦，有目標啦，覺得佢係即係喺我哋呢個年齡咧，係一個領頭嘅人物啊！咁都非常 respect 佢，希望佢繼續唱歌啦，帶多啲正能量畀我哋啦。其實真係好鍾意謝霆鋒，即係十分欣賞佢。如果真係講咧，就真係有排講，咁都唔好喺度咁長氣啦，啲片太長啊，冇人睇，係嘛？好難有耐性睇，咁唯有唱多啲佢嘅歌啦，慢慢咁樣講啦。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請大家幫忙 comment、like、subscribe。再提大家，你睇緊嘅係，你聽緊嘅係我唱故我在。